話成日都同佢哋講，你好簡單嗰句，你哋都係大陸嚟，你為什麼要落嚟香港咧？為咗乜嘢咧？係咪？如果你大陸好嘅，你唔需要嚟啊，係咪？香港啲屋又細，係嘛？街又窄，你大陸屋又大，有啲屋就唔使錢添，即係政府以前嗰啲係咯，即係公務員啊嗰啲。我為什麼咧？咁講一句，佢哋都啞晒咯。好簡單係咪？非常之簡單。其實我話，如果好似而家新移民嗰啲仲話要落嚟咩唱國歌啊嗰啲，我覺得更加無聊啦。你自己諗下，你落嚟為乜嘢咧？一係你為咗就呃中原，一係就嗰啲人係咪？你一落嚟你就搶我哋資源，咁我覺得你更加可恥咯，係咪？你根本就唔係話貢獻香港咯。即係我哋落嚟係正正經經係揾份工，我哋用自己嗰個能力去創造香港，我哋有貢獻，我哋係譬如話佢哋年紀大應得㗎嘛，而家我哋嘅福利應該俾翻我哋真係香港人，我哋以前作出貢獻香港人，譬如話第日我哋真係入老人院啦，我覺得我哋應該應得㗎啦，但係而家呢啲新移民，如果你真係，但係我唔可以話全部，當然我識嗰啲都幾好嘅，即係都靠自己雙手去做嘅，幾辛苦佢哋都會做。不過有時咧，即係嗰個思想咧，可能仲係停留，即係佢哋驚啊，因為大陸真係咧唔可以，即係一啲影子都冇嘅。即係總之你係同呢個政府作對嘅嘢咧，佢一定 cut 晒你。同埋佢係好下流卑鄙嘅手段咧，會即係可能搞你屋企人啊，可能即係話好似話被消失啊嗰啲啊。不過我而家講出嚟，我唔知我幾時會被消失。不過唔理㗎啦，唔理㗎啦。呢啲即係既然我哋都出嚟示威啦，係咪？即係遊行示威啦。我覺得我唔會理得咁多啦。係啊，好無奈其實係咪？遲到呢個係咩嚟㗎？唔係我自己提我音符啊嘛，簡譜啊。簡譜啊，遲到咧哆嗦咁樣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我哋原先學開唱歌嘅，唔係啊，我自己學㗎簡譜，我哋以前讀書讀簡譜係咪啊？讀五線譜啊，係讀你發錯你識到嘛？哆哆咧哆是啦，咁樣唔係，我記得我唔記得㗎，老啦唔記得。嗱，嗦哆咧哆是啦，你明嘛？有個將中人淚在流，一分分啊！唔係啊，淚在流咯。第一句你就係你嘅第一句。我依穿着我收據沒塵，哪怕聲向頭，盼自由歸這盼自由歸於這裏，何以這空虛抹不走？何以為信念從沒退後？何解血在流？但問盡聲響，唔係，但問盡聲響頭。願自由光輝香港，在萬星墜落，彷徨午夜，迷霧裏最遠處吹來號角聲。太高啦！自由，才在這裏內存恐懼，用地智慧也應翻面。黎明來到，要光復這香港。同行愛，時代革命。地球民主與自由，萬世都不休。我願榮光歸香港。啱啱學你熟啊嘛，唔熟啊，係啊。譬如話我有翻工嘅，咁我哋啲同事初頭啱啱開始嗰時咧，都即係有啲比較嗰啲年紀大嗰啲咧，都幾即係好抗拒咧話後生仔出嚟話咩揼嘢啊，即係打到啲咩玻璃攬啊，或者掟磚啊嗰啲，即係初頭佢都好反感嘅，即係都幾即係一講起就哇呢暴徒，我話唔係喎，我話你哋睇清楚啦，唔好淨係睇 CCTVB 啦，我話係咪？你多方面睇啊嘛，我話你嚟到即係好多佢哋都係大陸落嚟嘅，其實都係即係好，其實都好多嘅。咁你話都成百幾萬啦，係咪？新移民咧，加埋隻舊嘅移民咧，其實都係有百幾萬。咁我話你哋落到嚟香港，都仲係擔
單一個一個電視台免費電視台，哇！咁我覺得你哋會唔會蠢啲啊？係咪？你話喺大陸，佢根本就係唔俾你，即係你要翻牆其實唔係話所有啲人都識㗎嘛，係咪啊？即係識電腦嗰啲先會識㗎嘛，你師奶嗰啲點會識翻牆咧？咁你唯有係俾人洗腦，我話大陸啲 CCTV 全部真係 CCTV 啦，中央電視台全部 cut 晒，即係對自己黨有利嘅新聞先會灌輸俾你哋。咁你香港嘅，你起碼而家資訊佢自由啊嘛。我譬如你電話，你每一個月都要交費嘅。咁你其實都上網你已經包埋㗎啦，學 WiFi 咁樣，你夠唔使錢啦。咁你咪可以睇諮詢其他電視台，你外國嗰啲都得㗎。有啲好似 BBC 你都係英國係咪？英國中文電視台，咁你識睇啦，係咪？其實我都以前幾廿年前都係大陸落嚟嘅，所以我都知道，即係我係未必係佢嗰個年代啦，係咪？咁我未經歷過，但係咧我都知道大陸嗰個你黨嗰個你父母有冇經歷過啊？我父母有紅衛兵嗰個年代啊嘛，同我都差唔多，但我未經歷過，係啊，我父母老過嚟。即係佢嗰個年代更加係。係啊，我哋個年代嗰時又經歷過文化大革命啊嘛，好慘啊！即係佢以前喺大陸咧，真係啱啱經歷過嗰啲10年文化大革命。陶傑啊，我經歷過啱啱即係母豬毒啦，跟住下鄉啦，自稱下鄉咯，係咯，下鄉咯，嗰啲真係所以動亂浩劫咯，好慘咯，好痛苦咯，即係如果你哋。如果再唔珍惜咧，將來香港又行呢啲路都唔知點算啦。下一代又話叫你去耕田，冇人種糧食咧，你去耕田你唔去冇嘢做。嗰時就係咁樣，佢極權啊嘛。佢哋嗰年代有書讀㗎，全部都係啊！我讀到中學2年級，全部都係停課，寫大字報，跟住咧就下課。你唔去咧就冇嘢做。咁冇嘢做，靠父母係得㗎嘛，咁咪去咯，去多10年。如果你係地主，即係你有少錢嗰啲，全部都係沒收，跟住就係批鬥咯。即係啱啱好佢哋嗰個60年代係咪？係啊，60年代嗰時就係咁樣，大陸全部都係佢哋經歷過呢啲，即係我哋知啊，深深知道嗰啲苦嘅，爭啲死唔滯啊，幾恐怖啊！真係幾恐怖。而家嚟到香港咧，我至於復生啊！即係佢咁樣，佢嚟到香港，咁就係因為要逃避嗰啲嘛，係啊，咪？即係逃出嚟。佢哋話而家而家大陸好咯，我睇唔到喎。我以前出嚟嘅時就好苦喎。我而家嚟到香港，我就直頭出生天喎，係咪先？